講緊另外啲嘢。係咪啊？廖轉先生係咪2550啊？得級係2550，啱2550加150360，爭90啊！得90啊！如果今次死咗就真係大劑今次。咁你真係要避一避先喎，唔好打我真係。咦，我計過神合指一算，今日唔係幾好兆頭。咦，好似直奇風，唯有即刻炸低打低阿 Sassy 咯。你而家講緊邊個啊？你講緊 Sassy 你講 Sassy 定講緊對近啊？對近你冇聽咁即係 Durkin 係最快升級喎，如果係咁係嘛，師傅？如果係18級就係啦，但係我而家爭90啊嘛，冇辦法。咁啊，求其揾個街同兩把撳死佢，升級咯。揾個出死出嚟又打瓜佢一兩隻得唔得啊？逼我出是打兩，梗係唔得啦，大佬！你估玩遊戲機咩？揾阿 Saki 咯，打死佢啦！冇錯啊！認真地同阿 Saki 對打咯，唯有。好啦，咁我哋今晚就即係照去先啦。咁我就準備租個畫面俾大家先啦，睇下先啦。無論如何，我就係 hit point 喎，係咪先？唔得喎，你哋而家跟翻前嗰個 hit point 喎，係咪可以跟翻？係咪可以跟翻上即係對上死之前嗰個 level 嘅 hit point 啊？定係可以再摘過啊？理論上梗係要再摘過啦，你降咗級再升翻嘛？係啊，摘咯，冇所謂啊。係咪呢度門先？3喎3咯，3。好似之前都係3。係咯，咁啊好咯。啱你 Wish 而家就變翻人啦，唔係開17級，唔係17級。係，都要緊，亦都係 medium size。咁你當呢度就係個雖然屈質啲，你暫時當呢條樓梯就係個 mansion 啦。因為係啊，冇錯啊。咁你而家有冇咩？係咪真係即係你哋喺度揼波鐘？即係唔係揼波鐘嘅？即係唔理啦。由得佢喺出邊喺度。唔係，我哋見到佢之後，我哋要商量噶啦，即係要諗，要喂大家點做啊咁樣。衝出劈。嗱，佢啊當然唔會企喺你面前喺度咁托大啦，大佬。咁佢梗係褪一褪，走翻出邊先啦。咁但係你知道佢喺度 cast spell 咯，你即係聽到佢仲喺出邊咯，感覺到佢啲氣息咯。開埋門先，冇錯啦。咁咯，依家大家相隔咗2道門咯，你同佢就係。點啊？大家諗住點做啊？咁啊，即係呢個。阿爹睇住冇呢個 one，仲有冇 White Swap 啊？你有冇揀啊？我有一個啊，因為個上次你 cast 噶嘛。咁樣嘅話，咁阿 Wish 咧會用佢個 limited wish 咧，即係用咗一個 limited wish 咧，將其中一把劍變到黑一排。完全聽唔到你。你今晚做咩鬼啊？你頭先講一次。喺巴士上面翻緊屋企。你仲未翻到屋企啊？我係長沙灣去國富。
OK，我聽到你話用 limited wish，但係聽唔到你話用 limited wish 做乜鬼阿拉 weapon 其中一把劍。 ？OK，俾邊個啊？邊個係最重要可以take 到佢 damage 嘅？Light weapon 係1分鐘 per 係10分鐘 per level 啊？好似係10分鐘，我唔知會熟呢個聲，但係肯定係超過1分鐘 per level。係咪出去劈先？係咯，係啊嘛，係咪？如果係咁，咪 cast 咯嗰層。喂喂，係點樣？如何？我唔做啦，我轉翻場我係咪劈友？係係劈友，咪大家各自準備啦。廖志遠咧？廖志遠係咪決定劈友？你阿 weapon 你不如俾廖志遠啦，係嘛？佢兩把劍都唔係 good 噶嘛，係嘛？係啊，係啊，咁所以就係話咯，邊個把劍最唔係？首先要 cast 落 Cold Iron 嗰度啊，係咪大家都有 Cold Iron 啊？你同阿 Psyche 同埋阿 Jess 全部都有，全部都有 Cold Iron，全部都係加4劍嚟㗎啦。係咯，咁咪可以，咁咪總之係邊個 attack 勁，咪俾邊個咯。而家你得翻幾多個啊？冇一個唔係，Limited Wish 只能夠 cast 一個 spell 啫嘛，咪一個咯。Limited Wish 你咁嘥啊？啊呢位朋友好似唔知1級定2級啫。咁我可唔可以用一個 Limited Wish cast 2個阿拉 Weapon？咩話？咁你問我哋用我可唔可以用一個 Limited Wish 花嘅阿拉 weapon 啊，梗唔得啦！講到明你只能夠cast一個，佢嗰個 limit wish 佢有寫清楚㗎嘛。你如果係咯，你如果要 cast 一啲即係模仿一啲現有嘅 spell 嘅話，佢有講明係點樣嘅 condition 㗎嘛。我話人係咪一個？咪就係一個咯。冇啦，你唔係咁而家係 take 佢 damage 最重要，咁梗係用 call 梗係即係就算嘥個 Limited Wish 都，我覺得值得嘅。嗱，而家咧其實就阿 Derrick 仲有一個阿 weapon 嘅。哦，咁即係如果佢有2把劍，嗱，因為咧阿 Derrick 自己揸劍咧，自己就會已經變成阿力，佢自己有 good 阿力文嘅啦，佢嘅把劍。咁即係話佢可以俾 Psyche 一個，或者俾阿 Sassy 一個。俾你，如果你係咪掟話嗰個咩 Paladin 個 Blast Weapon 會仲勁啲啊？甚至你會唔會係話可以 cut 多落去啊？得啊，因為 Prestige Paladin 係 skill 嘅 spell 啊，冇 Paladin 嘅 spell。我意思係你呢個咩喎？你呢個 Limited Wish 喎？得啊，Godric 嗰啲 attack 好渣㗎咋，你走去衝埋去即係斬死嘅啫喎。唔係啊，我意思即係話我意思係話，即係將阿 Sassy 你唔好用阿 weapon，用呢個 Holy Sword 呢個 spell 啊，會唔會勁啲啊？即係會唔會？係喎，係咯，咁你咪
即係我睇 Holy Side 幾多咁呢部？佢變咗做加五 Holy Saw 嘛，唔係加五 Holy Weapon 啊嘛。嗱咁雖然阿里 Weapon 嗰個 duration 長啲，都係 one minute 佢一組啊，Holy Saw 就一個 round 一個爭唔遠。咁佢都 cast 到10個彎10個 round 咋？ ，8個彎。 15係嘛？你 limit wish 嚟噶嘛？你係跟 wish 咗呢個，跟我呢個啊嘛，我而家 cast 呢個。 round 咯。啊，咁 wish 決定啦。cast Holy Saw 定係阿里 Weapon？ Holy Saw 咯，俾阿 Sassy 嗰把劍。咁跟住就阿 Derek 近就 cast 個阿里 Weapon 俾阿 Psyche 嗰把 wish Saw 咯。咁仲有冇其他人 cast 啲咩 protection 嘢啊？寫出嚟啦，寫出嚟啦。係啦，冇錯啊，寫出嚟好啲。因為佢應該 cast 4-5個 round 嘅金光閃閃，咁我哋諗住用幾多個 round 去準備啊？咁你又唔使咁緊張啲時間嘅。同埋你唔能夠太誇張嘅，你哋而家咁樣喺度討論都討論咗幾分鐘啦，你點可能4-5個 round 你就討論到結果嘅啫？其實冇可能嘅。但我哋會討論完結果，然後先至會 cast 嘅啲 spell。就係咯，唔可以計得太誇張嘅，正常你 make sense 要。咁跟住咧，阿 Derek 近亦都 cast 個 Mass Full Strength 俾所有人啦。係。跟住嚟一個 Mass Bears Endurance 啦。咁多嘅。咁你哋仲有好多 spell 未 cast 嘅，呢啲正常嘅。都係嘅。咁就暫時咁即係話所有人都係有呢個加4 strength 同埋加4 con 咯。OK。咁Wish 會 cast 呢個 Great Resistance 啦，加4 save ball。你寫啦，你唔使講啊，你寫出嚟得㗎啦。我要少少時間，因為我差唔多落車啦。係啦，嗰邊係啦，未搞到個 Steven， 咁所以就係啦，我講係啦，依刻講住先啦。
好冇啦，係咁多。係 Durkan, ally weapon to Saichi's quick sword, Durkan, mass bull strength, mass bears, endurance. Okay.點啊？陳帥，我哋而家係咪等緊陳帥啊？啊，唔係啊，我未打到字，我而家啱啱落咗巴士，而家行緊返屋企，仲要行幾耐啊？仲要行睇先，15分鐘，唔係10分鐘上到樓上，咁嚟埋開機嘛。哦，其實我10分鐘到啦。你想 cast 咩 spell 啊？你講多次。嗱，cast 呢個Great Tower Resistance 加4星多，係啦， Resistant 俾你自己係嘛自己係？Greater Resistant 呢個係 Vis 嚟嘅。係，跟住又 cast 一個呢個叫做出門口之前 cast 一個冰冰咯。出門口之前 cast blink。blink blink OK， 冇問題啊。冇啦係嘛？你有冇人有 freedom of movement？用晒咯，仲唔死今次？冇啦係嘛？即係出去嚟料咯喎！真係斬死嘅啫喎！而家出去咁樣，咁又唔係嘅。兩個彎佢一個彎整得一件啦。佢嗰個 grapple 嗰啲，你根本上冇可能避得到嘅喎。你咁啊，等我諗下先。諗下，即係大家要諗清楚喎。所以上 mini 嗰啲，其實一個彎就一個彎諗一件嘅咯喎，差唔多。邊位個？我唔記得係陳偉賢邊個啦，係史列夫定魯克係佢話佢係咩噶嘛？成日都有，即係佢搭佢啫。有 enlace 噶嘛？有 enlace ability 係 feed 得冇 movement， 咁你揾佢頂住啦。頂點都要佢都要，你哋要上 media，佢可以 ignore 啊史力夫，然後
打其他人噶嘛。咁你亦都好難話真係成個 party，除非你係咯，都準備好晒咁樣嘅啫喎。如果唔係都真係唔係，即係我意思係，真係要諗清楚個實情就係比緊嘅喎。基本上一個彎一定死一定少一件嘅喎。點啊 ，Wish 你有冇信心啊？你幫我做功課，我咪講 sell 炸佢。 Wish 你做緊啲咩？你做緊啲咩？唉，咁你又唔想講啦，你又驚俾我聽到。唔係你，因為你啲 fighter 咧，你有翻200 hit point 嘅話，咁你其實係佢一個人劈冧你都，如果扣 hit point 嚟計嘅話，就未必扣得死你嘅。咁上次講咗啦，佢勒住咗 unconscious 係可以唔知用乜鬼嘢係可以即刻令到佢彈起身噶嘛？嗰個點樣樣話？佢嗰啲 non-lethal non-lethal damage 係我唔鬼記得咗添。加翻咗佢嗰個睇下先。non-lethal damage 咧係話佢一勒到你 unconscious 咗咧，就等於譬如你而家有舉個例200 hit point 咁樣啦。咁佢一勒到你 unconscious 咗咧，就等於咩咧？就係等於你而家扣咗201點嘅 non-lethal damage 咯。咁你只要一 heal 一個 QI wound 又好乜都好，你加翻到佢嗰個 non-lethal damage 係低過你嘅 hit point 嘅話咧，你就會彈翻起身噶啦，當場。個 system 上係咁樣樣咯。咁所以其實唔係唔係話真係即刻死嘅，你亦都唔係話 unconscious 咗就冇得救嘅，唔係嘅。咁佢變咗佢其實佢要打死你咧，佢始終都係要扣 damage 扣瓜你先會真係冇辦法彈翻起身咯。即呢樣嘢就補充翻啦。咁當然亦都係好危險啦，當然亦都係好危險啦。呢個係係啊，而家即係大家都 AC 中啊，而家都係啦，你一定要救翻咁上下 AC， 等到佢唔可以，因為佢點解可以一個 round 劈百幾咧？因為佢劈到幾一劍劈一個 round 劈死你一個咧，因為佢用 power attack 佢先做到呢樣嘢嘅啫。咁你如果你 AC 夠高嘅話，佢就唔會用 power attack 嘅，咁你就又唔係真係話可以一個 round 劈死你一個 fighter 咁誇張咁又。但問題我哋而家呢幾個3個上去劈友嘅 AC 都係好收人搭噶嘛。好樣嘅嘛？唔見得人喎，呢啲 AC 真係。起碼要到18級有啲改進啊。咁樣啊，咁啊，再打算啦，因為 Viz 又可以飛起。不過而家個天花板有幾高啊？天花板呢度係啊。咁又等我睇下先啊。其實又唔係好高，又唔係好矮咁啦。佢本身嗰啲，即係佢鐵鏈可唔可以？你譬如飛到貼頂，可唔可以？係咪都照瞓到啊？咁樣咁啊，一定得啦。一定得咁即係冇用啦。咁真係諗清楚。阿女妖幾高啊？女妖拉住開始咪十零尺咁咯。係咯，10零尺，咁即係咩20零尺啦。係咯，連埋個 V 都少20零尺啦，應該係。咁多咯。咯。係啊，冇錯啊。一定打到天花板咯。一定打到啦。咁你哋而家亂崖立馬都未遲嘅。真係突然間諗，喂死緊我出去。啲點樣鼓勵我哋咯？話佢或者可以擋到2個彎嘅。一個擋2個 round 咯，你一個 fighter 可以擋2個 round 咯，基本上簡單嚟講就係話，都要近多人擋多個咯，都係近你有得彈，你有起死條生嘛。冇咗啦，講 duration 啦。係咩？嗰個都咁短嘅啫咩？嗰個10個 minutes per level 都好長噶啦。OK。唔係，最緊要就係 Wiz 你做緊咩板斧先？你有冇啲咩一出必殺技啊？仲有冇啊？其實你未 cast 個 spell 咁滯㗎。係啊，你冇喐過喎。
你一個彎剔超過100嘢，佢都要剔3嘢先死啊！大佬，你有咩 spell 一個彎可以剔超過100嘢㗎？你嗰啲好，你嗰啲係下下都剔到過百個啊，好似係咯，你下下都唔知咁樣。係咯，即係如果你150幾咁，你真係咁。你係咪有信心先？阿 Vince 問題就係，我哋而家諗下3個揮打上 mini 去嘅話，都係冇人頂到兩個彎到嘅啫喎，或者甚至更少喎。即係意思係咁但係你哋頂完第一個彎，第二個彎就死㗎啦。我知，但係你有阿拉 Ripon 同埋有呢個有呢個 Cold Iron 咁，佢就會剔多啲 damage 㗎啦嘛。仲咁佢3個人都唔得呢啲咁嗱，呢個係兩難法嚟嘅嗱，因為首先我哋要自己唔死先，嗯，咁你先可以你先有機會打中佢啊！即係話可能你預我哋每個 fighter 只能夠頂一個彎，就可能就要即刻要 withdraw 噶啦。如果唔係真係死噶。咁樣嘅話，你3個彎連埋我哋啲 damage， 你估可唔可以有冇機會掉低佢先？3個彎有機會嘅，有機會啊！你講緊嗰3個係 size set 再加對緊啊？係啊，再加 miss 咯。哦，咁你其他仲有其他人喺度射佢嘅，當之門咯，射住咁樣噶嘛。阿老黑有12 D6嘅，唔知咩 blast 啊嘛，又冇 spell resistance 嘅喎。係啊，射精嘛係。老黑，咪咯，咁都唔係冇得打嘅，咁有得打嘅，係嘛？好啊，咁出去啦。一出去就用啲 great card dispel 佢啲金光閃閃咯。你見到佢先啦，暫時未見到。great card dispel，哦 ，OK。嗱，簡單嚟講咧，你而家係睇到出邊咧係黑咗咯，係黑晒咯，黑晒。熄個燈佢。Dark Vision 睇唔睇到啊 Saki？Dark Vision 簡單嚟講，而家出邊係一個 darkness 嘅狀態咯。你 Dark Vision 睇唔睇 darkness 啊？係咪應該得啦？真係。我都唔 get， 我都要睇下先。Darkness， all creature 咧，even creature that can normally see in such condition, such as with dark vision or low light vision, have the mistrance。咁即係咩？即係睇唔到。佢其實唔係黑晒嘅，佢係嗰啲好，佢呢個又係好 Q 奇怪嘅。佢話咧呢一個 darkness 咧係 radiate 一個 shadowy illumination。我即係 low light vision 咁咯，咁應該係。係啦，你唔係即乜都睇唔到嘅，你係睇到啲嘢嘅。不過你要有20%，即係 concealment 咯，有20% mistrance 咯。係啦，冇錯啦，就係咁啦。佢有啲人喺度問咧，啲又係題外話啦。即係喺一個完全漆黑嘅環境裏面，如果我 cast 一個 darkness，咁會點咧？咁你照唔係係調轉，反而會光咗。哦 ，OK， 係啊，好低能㗎，係啊。咁阿 Derek 出去之前就 cast 個 daylight 落自己個盾度啦。你唔係你不嬲都有個射燈咁樣，唔係？有射燈，但係問題就係 daylight 強好多㗎嘛。再加 daylight，OK。大啲嘛。OK，嗱，總之anyway，你一定要出咗去，你個 spell 先有效果啦。正如佢個 darkness 入唔到嚟，你啲 control light 嗰啲亦都出唔到去啦，暫時。係啊。係啦，因為佢話唔會互相影響噶嘛，佢話嗰啲。係咪1、2、3、4、5、6、7、8條友一嘢飛出去啊？
大家理下望下我，靜晒。唔係，因為我開緊機，所以有啲斷線嘅情況。即係點啊，隊長？要針買針係嘛？咦，突然間唔出聲喎，廖主任咪仲喺度咧？唔係啫，唔係啊，睇佢唔到點針啊。你睇唔到啊？睇唔到都要針噶啦。你都知道出邊係間房嚟啊嘛，咁仲有咩好驚啫？唔係咩係驚唔驚嘅問題喎。咁但係啲 spell 嘥晒噶咯，咁樣又原來好低能，出邊係有條繩咁樣喺度楞腳咁，你一捉佢就成班女低晒咯。就棘低晒係嘛？係啊，棘低晒。唔係，咁你想點先 ？Sassy，你覺得應該點先？你唔好冇反應先得㗎。卡晒 spell 噶啦，要卡嘅暫時卡晒噶啦。即係睇係咪卡死個威出 Lava 定係出咗去先卡晒出咗先。？OK，點解唔 cast 咗先出去咧？點知原來佢喺10個彎之外嘅地方，咁我哋咪嘥晒 spell，一個彎 per level 噶咋。即係意思都夠晒啦，好啦，咁 cast 埋先啦，咁樣。咁 cast 埋個威 Swap 咯。都係緊係嘛？係啊，咁另外就咁啊 Saki 亦都 cast 埋個 Drift Action 嘅燒咯。Sachi 係嘛係啊， ？Sachi 咁我寫埋啦，咁樣。係咯，你寫埋喎。Hurricane, Righteous Moths, Righteous Waff。屌，咁其實咪一樣，咪又係要傾，咁點啦？咁係咪衝出去啫點啊 cast 啦？Sassy，你問呢啲問題其實都好有趣喎。我睇下佢齊晒未啫。衝啦！唔理啦，咁啊 Saki 一嘢飛咗出去啦。Sachi飛出去啊！咁啊，OK，咁我講咗先啦。咁你唔係喎，唔可以講先喎。你一定講清楚，你哋其他人係點先？其他人跟住其他人唔衝啊！衝咯，但係睇唔到嘅，你一陣間有個人出咗去先衝得到喎，冇光喎。冇所謂啦，咁啊 Saki 衝咗出去，而家大家話衝咁樣，咁啊都要近埋，跟住佢衝嘅話咪係咯。OK，咁調翻轉嚟問下，有冇人唔出嘅？冇啊，冇，即係全個 party 都衝晒出去。係啦，跟住就24次仲喺度嘅，而家一陣即係邊個唔掂咪匿入去匿一陣咯。OK，得，當然得啦。OK，睇下先，1、2、3、4、5、6、7，咦，好似仲爭件嘅，仲爭邊個啊？爭啊，係咪爭啊？老黑唔係啊，老黑揸戰咗個咯。陳子聰終於出現咯喎！1、2、3、4、5、6、7，爭邊個啊？哥域啊，哥域喺度啊？呢個咪係咪揼住咗啊？抽哥域，得，齊啊，揼住咗啦。陳子聰，喂，忙到唔記得咗，唔好意思。記得咗啊！你而家地鐵上面去邊啊？哦，翻到屋企啦。翻到屋企啦，OK。咁你睇咪開唔開到機啊？睇畫面未啊？部機俾人用緊。咁你而家飛入水啦。
咦，陳瑞又死咗喎。陳穗又輸咗。咁陳志聰，你使唔使解釋翻？大家你有冇人唔需要解釋下俾佢聽發生緊咩事啊？唔緊要啦，你哋繼續溫啦，我會跟到噶啦。你睇住環境啦，係睇住環境啦。好啦好啦，係啊咁啊唔好咁啦，咁啊總之逐把聲咁咯，哇哇喺出邊嚟咁咯，就咁咯，哇喺出邊咁你見到冇錯，咁你見到佢就喺你面前咯，咁啊窒聲，咦，而家先摘聲啊？係啊，係咯，啊唔係你唔使窒啊係嘛？如果係咁啊，唔使摘哦。你唔使窒咁咁其他人窒咯，係咯。好咁我幫女妖窒咁就啱啊！哇3。女一係3，冇錯。好，睇下先，我 wish At turn。At turn。哇27啊！係。跟住到睇先歌域，邊個幫陳永賢擲啦？我啦，係咯。我幫咗歌域擲先。Yolanda 邊個幫 Yolanda 擲啊？ Yolanda 陳始聰擲唔到啊嘛，係我幫佢擲埋啦，真係煩。我擲啦，我擲啦。歌域係啊，老黑摘啦。你幫老黑擲嘛？係我幫老黑摘啦。史列夫，但係史列夫史列夫而家係史列夫啊，定係變？佢而家係變級 Dragon 喎，係嘛？佢其實佢呢啲有冇 duration 嘅咧？佢變身呢啲冇㗎，係計幾多次咯。哦，咁佢即係照舊係嘛？冇變過係嘛？佢原本已經係 copy，佢原本都係 copy。係啊。咁咪就係咯，咁繼續咯。會唔會變紅人佬啲咧？變紅人？係啊，變紅人佢會俾人斬死嘅。但係佢變 Dragon，佢要俾人打都會俾人打死㗎。所以紅人仲多 hit point 啲喎，話晒。好啦，你而家先講睇住啊。唔係，即係我意思即係話，暫時係咯，暫時係呢個 Cover Dragon 先咯。冇錯啦，下個啦先啦，係變到。咦，而家仲差邊個啊？我擲咗17啊，不過我冇撳到阿史列夫喎。你擲到17？係啊，咁你咪撳翻阿史列夫再擲過咯。OK。係咯。等咯。見唔到你走17？你邊度走17啊？係好奇怪喎，我可以 capture 個 screen 俾你睇，真係有個17喺嗰度。DM 都見唔到你 ，DM 都見唔到喎你。係，所以咪話所以話咪話奇怪咯。no，擲個。史列夫唔緊要，我而家撳翻去史列夫嘅。但係歌域你撳咗2個嘅，係咩？係啊，你撳咗歌域，你唔係乜史列夫啊？唔計啦，唔計啦。計第一個啦，計第一個啦。25。你 Vis 唔好企咁前啊，企後啲啊，唔好話我老屈你啊。係啊，佢最後出咯。咁啦，或者咁啦。你原本你諗住打嗰啲啊，企前啲啦。set 喺邊啊？唔記得 set 嘅。已經喺你隔離啦。哦。你斬佢咯，唔使咁多啊。係啊，斬佢啦。呢個邊最快啊？有冇 bling bling 啊？你冇 bling bling 啊？有冇 bling bling？佢冇喎。正喎，拳拳到肉喎，你諗住真係。正喎，有機會喎。
有有機會中一兩劍。你 White Wafa 有加多嘅 attack 喎，加多3，加多3，加加多多個 attack attack 咯，唔係加多3，加3 damage 加3退一啊！同埋加多 attack 咯。加4，好 bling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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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喎，咩冰冰冰啊？ 16睇下先。佢話冇冰冰冰啦，我知，我話我把劍冰冰冰嘅，你把劍又點冰冰冰？係咁你明唔明啊？你唔係有把新劍嘅咩？嗰把，但係唔係 Cold Iron 喎。 Call 人。睇下先，咦，我想係行前多格啲呀，我幫你行呢度。啱啊，摘晒啦嘛，係得閒我排一排個次序先，OK。先28 Round one，跟住我要加翻加3，時。At turn，你係28啦，當你係set 時28。嚟個唔好啦，咁啦，加4， 28。再加2，搞掂10。Round one， 40，第一嘢46，48中啦。 48又中啦。第二嘢16啊，爭啲。第二嘢係41唔中啦， 41不中。係啦。第三嘢唔中啦，第四19 19 20 20 10 21 41喎，唔中喎。 41不中。係咯。最後接劍喎。係啊。最後跌劍。D20。好似你呢個咩嚟㗎？你呢個係你呢個係查咯 check 咩嘛 ？check 隻衰點嘛？係啊。係啊。係 OK 得冇跌，我咪中一劍咯。中一劍就 Holy Sword 易啲攞啊！加多2D6落去，再加2啲攞？點解再加2啲攞？你 Holy Sword 係加多2D6噶嘛？你嘅 damage 係。你唔係將佢變成2D，加係喎，加2D6喎。佢唔係變咗 D8 即係佢 Holy Sword 咁再加到個 D8，即係10加2D6 30啊！30係啊，呢個係 good 嘅，good 加 Cold Iron。OK。但係你第二把劍就不嬲冇劍啫嘛。OK， 你咁 OK， 咁你斬埋反手先啦。反手嗰把就冇個 good 喎，反手嗰把。係啊。冇 good 就淨係 Cold Iron 啊？係啊。唔係啊，Cold Iron 都冇啊，係嗰啲咩啊？叫做呢個 Adventure 啊嘛。哦。OK。係啊。都冇關係啊，就算 Cold Iron 冇 good 都冇用啊，唔中啦。不中 OK 得。出嚟聽下盡啦。爬出嚟聽下準。咁大鑊？咦，唔係喎，你係 Fat Foot 喎，Fat Foot 冇敵士嘅喎。咩啊？點 Fat Foot 啊？未到佢。OK，未到佢啊，係啊。第二劍同埋第三劍都有機會中你喎。Fat Foot 冇敵士，中唔中41啊？冇敵士中41中喎。
即係中多2件喎。 OK，咁啊，先嚟一個 ED8，但你19唔係 confirm critical 咩？係喎係喎，係喎，咁我 confirm 咗先啦，呢個唔計住啦，係唔中冇啊，冇關係啦，咁啊計翻用翻呢兩個啦，咁啊即係加4D6。14就加12，26加4，26，碌啊！如果睇頭即係加埋，即係加埋頭先嗰劍㗎啦。total 今個 round 扣咗66係嘛？唔係，第一劍嗰度唔計，而家呢度2劍就66。第一劍扣幾多啊30。睇下先？30啊係30啊。 ？OK，好得，聽唔聽得準啊？ 3，咦96我都扣到，但係點知原來係假嘅。 image 等陣啊 ，intelligence， check intelligence， 冇即係錯，加D20加你嘅 spell adjust，唔係加你 ability adjustment 咯。冇啊，然之後阿一兩嘅，冇錯啦。咁啊，打3喎。低啦，第一。阿一兩咁啊，出埋 will save 先啦。 要4 unholy hour 啊， will save 睇先，係啦，出 will save 啊。 12喎， 12就係12係嘛係啊12。 ？OK，咁啊唔爭就出埋個 force 條啦。哇！一次我唔都係 check 嘅。26 26有份啊冇事，26就冇事。好得啦，咁冇啦，咁下位 next 唔係咁佢個 will save 衰咗之後，佢有咩 effect 啊？佢自己知唔知啊暫時冇乜 effect 住喎。 ？OK。risk 靠你 risk 阿的格小姐有冇嘢講啊？小姐冇啊，大佬。咁我可唔可以代替佢去控制啊？即係好似嗰隻咩5星級大樹咁樣。咁多嘢講到，no，唔係你好係咪 Ricky project image 嚟㗎？定係咩啊？睇下先。嗯，因為 project image 係就算你 believe 佢個 AC 都好低嘅喎，好似。等啊！你哋好似有人有 True 我 C 先嘅話，佢而家過晒過晒鐘，過晒鐘啦。成好常 one minute for 唔 level，係假㗎。 one minute for level 啫嘛。行你呢度先咯。 OK，咁就睇下先，卡斯個咩尖數啦，好啊好啊。試探下佢先咯。 spell resistance 喎。都好識神喎，咁即係我擲啦。唔係我喎，你擲擲喎。係你擲。 D20啦，啊唔係撳錯 D12啊 ，sorry。係，擲個。嘔啫喎。 9加睇下先，9加20，升一級咯29。咦唔係喎，呢個 DM 先生，係。如果你冇 X 39中唔中咧？烏迪斯加9中啊！
咁我 confirm 到喎 critical。咁就咪咯。92，咦？可能真係假喎呢隻嘢。呢個 DM 先生咁膽熱，29啊交得。29咁咯。我都係唔 cast 呢個咩啦，我都係 cast 呢個 Greater Dispel。Greater Dispel 咩獎係嘛？係啊，冇喎，你大佬你擲咗你先話唔 cast。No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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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啊 sorry， 我醒尾。唔緊要，29 O 唔 O 花冚到29梗係唔得啦。不過你都可以出，你都可以use save 嘅。我都可以 will save。冇錯。OK， 等啊。有 will save 係19加4 23。23。唔係喎，擲1喎，衰咗。就係1啊！19仲有得加4，即係點啊？即係點啊？喂，唔係啊，Greater Resistance 嘛，係嘛？加4升波咯。Resistance。咁你係咪擲1咧？係啊，我擲1啊。咁即係19加4即係23啦。係啊，但係我擲1咪衰咗咯。佢係因為佢擲1啊。哦 ，Will save 係1係實衰嘅咩？係啊。係啊，升高1係一定實衰，20一定點啊。哦，我就係唔係好 sure。OK， 咁啊，恭喜你發財，繼續。係咯，激死！黐線，咁樣擲1。史利夫做咩？史利夫？誒，咪住喎，我 bling 緊嘅喎，我係咪有50% chance 冇事啊？唔關事啊，你嘅 will save 嚟噶嘛。我唔知你係咩 effect 啊嘛。50% chance 冇事，冇人打你啊！噴完啦，史利夫真係奇奇怪怪。師傅噴乜鬼嘢㗎？噴 S 啊嘛。係啊。係啦，啊，噴佢咯，係咯。噴完佢先係得 will save 㗎。冇錯。你要打佢，你先可以 will save 㗎。好啦，噴佢啦。噴佢就 will save 咗先啊，定 take 個 damage 先啊？咁 take 咗先啦，唉。好啦 will save 唉，真係都唔知搞乜。我幫你哋唔走啊，大佬。34喎。點先？掂喎。34啊。係啊。打嘢你喂！我睇下先，其實我都唔知佢嗰個 DC 係幾多。佢計佢 caster level，咁又唔低喎。DC 係幾多啊？你34。咁啊實得，大哥。哦，冇錯啦，咁啊果然係假啦，流都唔流啦，大佬。咁即係佢流嘢。擲D4啊，嗰啲4個 round，睇下幾多 round 後噴到嘢。哇，咁啊到光肥啦，咁啊光肥喂流喎，流嘅嘢喺度真係堅嘅喎，喺3個 round 啊。堅嘅喎，一定喺附近啦，係仲使講嘅。喺附近係會喺邊度附近啊？佢呢個係咪 project image 嚟㗎？係咪個 spell 嚟㗎？咁又唔答得你喎。總之呢個就係解啦。spell cover 咯。邊個 spellcraft 係一個 action 嚟嘅喎，唔係 free action 嚟嘅喎，大哥。Psyche 都諗住，但係未到佢咯，暫時。
嚟到你啊，歌域咁先啦。樣嘅話，歌域就呢個飲 potion 啦。OK，咩 potion？燒鑊 faith 啊， Feel of Faith。呢個係 飛係加 AC 係嘛加 EAC 係啊， ？OK，你低佢咯。得。OK，咁你行唔行？唔行到嘥錢。唔行。OK，嘥錢。 size 啲啦 spell card 佢係咪 project image 啊？ Spellcraft 要 check 嘅喎。要 check。 Spellcraft 但係好似啲 point Spellcraft 都好似要時，而且唔係一個 round 就搞掂嘅喎。Spellcraft 要睇清楚喎， craft 都幾麻煩掂晒啦。喎。Action skill see above。Identify a spell being cast. You must see or hear the spells. 唔係喎 ，You must see or hear the spells. 哦，你要睇住佢 cast 先得喎，呢個咁即係唔得。Learn a spell, prepare a spell, and cast and determine the school. I think a spell that's already in place and in effect. You must be able to see and detect the effects of the spell. 哦 ，OK 喎，原來 no action required 喎。係啊 low action 喎，之後仲可以做嘢喎。但係要 check 咯。咁你係 DC 15加加 spell level，即係no 20係嘛？ 20哦20。OK。 20啊， DC 20再加 spell level，免費嘅，即係20試一試咧就即係廿。咯免費嘅36喎， 36你36得啦， 6級 spell 都俾我破解咗。得啦，係咯，果然係 spellcraft 喎，啊唔係，果然係果然係果然係呢個，果然係 project image 喎。project image 因為佢個真身係喺附近隱一形喎係嘛？應該係。總之佢要睇到嗰個 image 咯。但係阿 Psyche 唔係有 see invisible 嘅咩？如果佢喺呢度，咪係啊，我有 detect invisibility 喎，咁見唔見到佢再真身喺邊度？喺間房裏面冇，間房裏邊冇，冇錯。得嘅咩？即刻喺度思考下啦。點解咧 ？Why？而家道門係開完定閂咗嘅？道門係虛掩咗。咁 set 時就睇得最清楚啦。咁你發覺出邊啲嘢喺度，其實冇嘅。出邊即係你見到道門虛掩咗，跟住門後邊就係一片漆黑咯。其實又唔係一片漆黑，其實都係差唔多一片漆黑㗎，係啦，一片漆黑咯。因為嗱，呢度佢係啦，冇錯，係咯，就係咁咯，冇啊，冇乜特別嘢講，冇乜特別補充。咁啊 Psyche 就埋去閂過喺度門去咯，咁啊睇下佢有冇會唔見咗咯呢個，因為佢要冇咗拉入西個 spell 就 end 嘅啦嘛。可以，你可以咁做。咁佢有冇 end 到咧？咁啊，係咯，咁我個 spell 就 end 咗咯。What？喺出邊喎？點搞？等我諗下先。OK 嘅，得嘅，冇問題。跟住到老黑好啦咁啊跟住老黑會唔會到老黑，會唔會衝出去咧？老黑等等啊，呢個係肯定要咧打定係老黑喺邊度？啊呢個一點嗰個 Yolanda 咯，白色揸住箭嗰個咪老黑咯。唔係啊 Psyche 閂咗門啊？係啊 end 個 spell 係啊要，咁但係只得虛掩嘅啫，有虛掩開得翻㗎啦。 OK，
即係你要出去都可以咁啊隨時出去嘅。咁你會做啲咩咧？咁樣啊，老黑就睇下先，嚟到呢度啦。咁咪一開門即刻射radiation 射佢咯，一見到即刻射咯。啊，但係出邊係漆黑一片喎，聽講話。出黑一片，佢好似有 dark vision 嘅，我睇下先。老黑咧就係唔係喎，而家三期做完嘢，佢冇辦法幫你開門噶咯喎，邊個去開門啊？唔係啊，首先咧，老黑係有120尺dark vision 嘅。Vision 都話唔得落，先講咗啦。唔係唔得，而係冇啊！咁你 concealment 啫嘛，頭先講咗啦。我知，我嘅意思即係話你一開，哦，而家冇人開門啦，而家阿 Saki 做完閂門嘅動作啦，已經即係掩埋到門嘅動作。如果你要開門，你要自己去開嘅。咁啊，Yolanda 去開咯。未到佢喎，咁你 delay action 啊？咁咪唔係老黑過去開啊？我唔係喺度開啊，咁樣開啊？你開嚟做咩啫？哦，你開咗咪係？你開咗之前咪俾人打噶嘛？揼個豬頭。無端端開嚟做咩啫？你咪企喺後邊咩？開啊，係咪唔好開住咯？即係總之一開門見到，你想點先？你講清楚你想點先？唔好一味諗住開門住。OK。佢會 ready action。如果打開門見到個女妖，即刻射佢。Ready action。一有人，總之道門一開你就射女妖係嘛？係啦。OK， 得冇問題，可以啊。好，跟住 Durgan 冇 good 阿叻噶咯喎，而家阿老黑字。唔好意思，我又打俾嘅老婆。唔好理佢啦，係。好。Derek 咧就行嚟依度，然後 cast 一個 Divine Favor 俾自己。OK。Divine Favor。首先，呢個係 Derek 嚟嘅 ，OK， 哇！你又重新植裝啊！你好厲害咯！我都重新植裝啦，找好多呢個。唔係啊，又咁大佬，你之前咁多時間，咁但係你而家你只不過係開始咗一陣啫喎。好啦，咁啊都唔緊要嘅，咁就好啦，咁啊冇啦，咁啊跟住咧，等我諗下先，跟住跟住到邊個？到佢啊？到佢喎。係咩？開門係一個 move action 啊！開門係一個 move action 嚟嘅喎。應該係啊。咦？啲時間應該敷咗係 hit point 嘅咯喎。咩啊？你講一次，邊個啊？你講你哋啊？老黑係啊，阿老黑同埋阿哥域嗰啲。點解會無啦啦會 full hit point 咧？因為 Yolanda 可以將佢嗰啲乜鬼嘢轉做加 hit point 噶嘛，咁你都過咗幾個鐘頭，肯定加翻晒啦。佢爭幾 hit point 啫嘛。佢嗰個爭你爭係嘛？嗱，我 check 過啦，佢嗰個唔係無限嘅，大哥。唔係無限嘅咩？係咩？梗係唔係無限啦！真係你哋上次用咗幾個啊？你報翻數先。佢不嬲都係無限嘅喎，諗住。我就喺度諗，喂，你無限你咪玩晒，咁梗係唔係無限啦，有限噶。你用咗幾個啊？陳奕聰唔係聲稱無限嘅咩？邊個？係咯。冇，佢從來冇講過無限。佢亦都冇用過，佢亦都冇用過好多次啦，用過幾次啫嘛，其實。你哋上次要，你哋上次
用咗六七次咯，連埋炸人啊，連埋救人啊咁樣。我諗當七次到啦。唔係喎，你 heal 嗰度好似用咗好多次喎，都有仔喺度， 2次到啫嘛。係咪啊？好似快啲呢個 hero 呢度唔係好多次，係上次喺個森林嗰度就話喺嗰個咩 Church of Element 嗰度就用咗好多次。呢嗰度唔關事啊，總之嚟咗呢度之後，度冇啊，冇2乜點用。次啫嘛。佢之前係咁 pass 佢啫嘛。2次 heal 同埋我諗5次 acid 到啦，咁即係夾埋7次到啦。好啦好啦好啦，其實佢可以用幾多次㗎？但係用咗係真係唔知喎。佢咧係計佢個 turn and dead 嗰個次數好少啫喎。 11係嘛？幾多啊？陳志忠最多12。好似12啊。 11、12到啦，唉，咁而家咪即得翻5、6次咯。咁用晒係咪用翻正常 LG Blast 要 check spell resistance 啊？ Eldritch Blast 咧本身不嬲都要 check resistance 嘅，原來，但係就 no saving throw 啊，即係 acid 嗰啲，佢變 acid 都要㗎。都唔係嘅要。 ，S 唔使，S 唔使啊。哦，你變咗 S 所以唔使啊？唔係係啊，冇 S。錯。哦，你嗰個係應特該係別嘅。應該係變 X 限次數啊嘛，唔係本身唔係 LG Blast 限次數嘛。唔係，你將佢嗰個 turn and dead 係變成 healing 先至係限次數啫嘛。哦，即係 healing 就限次數，即係你變係啊 acid 嗰個都係無限嘅。係啦，冇錯。咁即係2次啫。 healing 啫，healing 啫。 OK OK。咁啊，咁我用咗2次喎，咁即係。哦，係因為個 acid 係一個 essence 嚟噶嘛，essence 係無限次數噶嘛。OK。問題係 healing 嗰個係 ability 係 special ability 嚟噶嘛，佢係跟 turn and dead 個 number 噶嘛。咁點啊？Very good。我 check 下先啊，我睇下佢快啲定係你快先？唔係，同埋我要睇下開門 open or close the door 係一個 move action。I see。咁樣move action。OK，咁啊，暫時你哋唔知發生咩事啦，咁啊到 Yolanda 咯。Yolanda 係咪 Yolanda 開門啊？打斜開門啊？唔開門啊？點解一定要開門？點解一定要開門啫？開門咪即係俾佢下一個 round 打。仲要 Yolanda 上去開門，唔係話係你啲揮打上去開啦。我唔知啊，總之有人開門咯。咁 Yolanda 你做咩啊？你自己決定啊！如果係咁就行前15米，唔係行前15尺，跟住 cast 個 C 圖人先咯。 C 圖人先咩意思？啊 C 圖人先有咩用啊？可以睇 invisibility 咯。哦，即係同 detect invisibility 有咩分別啊？基本上冇分別。一樣啊，個名唔不過同嘅。 24小時。啊，咁你早啲 cast 啦，係。佢之前都唔喺度。Invisibility OK 得。你有冇 cast 到咧？乜嘢啊？如果佢24小時，佢上次有冇用到？冇知喎。冇。好，咁啊，又到你哋咯。到邊個啊？到 Sash 先喎，Sash 開門啦。少。我行埋開門就出唔到去噶咯喎。出唔到去唔緊要啊，等佢入嚟咩？道門係向呢邊開啊。向入開定係向外開啊？推定係拉啊？澳門咧係拉噶嘛。拉。係咯。唔好意思，一拉開啊，好似係啊，唔係啊，咁樣咯。係啦，我開門咯，咁啊嘥字報咗出嚟咯喎。
咩話？講一次。又暴龍喺喺度啦。 OK，等沙下先。條暴龍喺S 我記得道去門係向 Sash 嗰邊噶嘛，係咯， S 去開門係嘛係啊， ？OK 得。咁你一開咁即刻見到裏面濃煙密布咯，龍煙密布，同埋裏面咧係裏面其實都係冇啦，係咯。你如果你睇下先，但係唔係喎。你哋而家有邊一個有光源啊？其實話時話，咪啊 Derek 近咯，除咗啲菌之外咧， Derek 近就有光源係阿 Wish 有 Ever Burning Torch 咯。 Ever Burning Torch，Ever Burning Torch，Ever Burning 即有係 Siege 有乜嘢啊有 Davidson， ？Siege 有 Davidson 嘅咩？啊係喎，係啊香文有咩嘛？嗯，唔係 Davidson，但係 Davidson 冇效咯，都話佢呢個係佢呢個係 Darkness 嚟㗎。咁光源有冇效啊？光源有冇效啊？個 Daylight 嚟嘅喎，3級嘅喎，你而家就係話咯，你可以對住近咪可以咯，但係對住近你嗰度射出嚟啫嘛。我呢度都其實都射到幾遠下嘅咯喎，都得佢因為都見佢可以係見到某程度上見到一度一，我而家想先描嚟嗰個效果，但係唔知點解先描嚟唔到。你哋唔緊要啊，anyway 你而家嗱你而家見到就係裡面就係濃煙密布咁樣咯。咁你一聞啲味咧，你就知道呢度係一個靠 Q 嚟嘅，因為你哋之前受過啊嘛。上次都試過，冇錯啦。菌 Davidson 咁同埋裡面係Darkness咗咯。咁anyway Darkness 唔係太大影響嘅，但係對你哋嚟講，咁暫時似乎見唔到佢啦，因為濃煙再加Darkness嘅關係啦。都叫 Wish 喎，Wish 喂晒，快啲上嚟3蚊度門啦！ Wish 咩 Wish 快啊？啲去 sell 佢啦，係啊， Dispel 阿 Wish 就 dispel 佢咯。好，你想乜嘢？用呢個睇下先 dispel 個 area 啦，係咪 dispel 個 CQ 啊？ ，dispel 個 CQ 唔係 佢用呢個睇下先，我睇下佢係有咩 dispel 先。哇！你而家有9級 spell 嘅咯喎，你快啲都未瞓，快啲揀兩個9級九咩級 spell 啫？要去第二日先得啊！得，梗係啦。唔係電子遊戲機咩？而家黐線！之前記咗嘅，咁死咗可唔可以即係加翻 level 嗰個記咗嗰啲 spell 可以 keep 翻咁得唔得？我想問下咧，廖志遠你而家係睇唔到嘢係嘛？睇唔到㗎，係啦，同埋佢喺冇錯門後邊㗎嘛，其實純粹開咗道門啫嘛。唔係我睇到，你睇到黑咗咯，你睇到啲隊友咯係嘛？唔係我仲唔係，因為我都睇到嗰個光咧好勁㗎，佢60隻 radius 㗎，我知，佢但係只要照到去但係問題就係你而家隔咗埲牆啊嘛，係啊，我門口嗰度都照得入去㗎嘛。照到入去，但係唔會照穿牆啊嘛，係啊。我知你講乜，我知你講乜。但係 Sash 嗰個位佢係好多嘢都睇唔到咯，我意思係話，因為佢個角度問題，角度問題。阿 Wish 行到呢度 cast 呢個cast 呢個 Great Card Dispel 咯 OK，仲有，Dispel 呢個 CQ 咯，唯有。啊好，等等啦，而家就佢 cast level 超高喎。唔係咁容易喎，真係。我都唔弱喎。睇下先，弱過佢少少啦。係啊，弱過佢少少啊。頭先擲咗1，應該今次唔會擲1啩？ 2咯，10喎10即係即係得唔到啦。28咯。 28即係衰咗28啦，真係28即係唔得啦。扣 spell，夠咗啦。好，師傅
師傅入去吹散啲迷霧啦，有吸晒過點吹啊？用對入去拍散啲迷霧啦。我一個人同佢吸晒去。幾分之後，師傅冇嘢好做啦，師傅有咩好做啊？識唔識 dispel 啊，師傅？史列夫好似識係好似有唔 dis- 低。佢有啊，佢有 Great Star Dispel 喎，佢都有。咪試下正喎咯，用快啲！但係佢加唔得佢仲渣過我仲渣過 Wish 好多喎，睇下先。佢梗係渣一個，佢梗係應該係咪要？係咪可以賺20就一定 dispel 咗點㗎？定冇㗎定係都係冇㗎，冇㗎，冇㗎，冇㗎。咁樣，真係你加幾多啊？加10幾啊？加10，佢加11啫嘛。 11加11即係賺20都係啊，即係揸20都未必得咯。咁試唔試啊？梗係唔試啦咁樣，睇下先都唔知點試啊真。嚇？都唔知可以點試。賺20都唔得喎。唔係，我睇下佢仲有啲咩板斧啊嘛。你 suppose 20唔得啫，可能得咧。可能得啦。使唔使3蚊就門先啊？靠 Q 走入嚟噶咯。靠佢係啊，靠佢識喐㗎。你講得啱啊！靠 Q 使怕佢咩？上次喺嗰間 church 嗰度就係咁焗到你哋去，焗到你哋落去喺度喎，扣 con 啊喺度。去巷尾啊！咁你支付埋去閂門咯。史列夫唔怕 poison，史列夫唔怕 poison 㗎，Jude 嚟㗎嘛。咁支付衝入去咯。冇錯啦。唔係啊，我要睇下佢有啲咩 spell 用嘛。唔好搞震。咁你諗誒？唔係因為我唔熟嗰啲 spell 啊。喂，兩個 fort 係咪可以互？兩個 fort 係咪可以互相去 repair 嘅咧？其實點啊？兩個咩啊？因為佢有一個 obscuring mist 啊。係咁係咪可以擋住佢㗎？誒唔得啦，大哥。互相滲透嘅啫喎，已經。咁樣嘅話，唉，冇嘢做啊！冇嘢做啊，咩咗先啦？唉，過咗先啦。佢會 cast 個咩咯？Wings of Air 好似有一個叫做有咩用啊？令到佢個咩魔，佢嗰個 flying 個 manual 化變做 good 啊嘛。有咩用啊？答唔令到佢到我問題。飛行可以咩啊？有乜用？你而家唔使飛，等佢可以而家要飛咩？係要飛㗎。哦，你中意啦，係啊，卡數係好啦。佢不嬲都係做埋啲嘢咁先㗎嘛，唔係咩？高域啊！高域靠你啊，高域。唔理啦，就當你卡數啦。係啊，卡咗啦。高域 Wing of 乜鬼嘢話叫做 Wing of Air。Wing of Air。Wing of Air，OK。OK。高睇下域先，佢有睇住諗定啊。好佢就 cast 個 Greater Dispel 咯，佢唯有喺度。誒，有你有機會喎，好賺20喎。啦，賺20咯，就係要。好。賺誒出咗7喎，梗係衰啦。一次。齋詞就卡失個叫做咩咯？老客諗定啊，老客。佢係咪會可以燒走佢㗎？一卡 Q。唔係啊，你要有啲風吹先得㗎，燒係好似唔係好得。等我睇下先。Poison 有啲烤可以燒嘅咩？我真係唔係好記得有。
哇！佢有 detect invisibility 喎，咁即係 invisibility 冇用啦。邊個 Invincible 啊？咁啊冇乜用啊！係啊，要風吹先可以散到佢。moderate 換moderate win 咯。家條話大家冇嘢做啊嘛，冇嘢做，閂門噶咯喎，閂嗰道門先啦。閂道門啊！ OK，咁嗱，你三門係一個 move action 嚟嘅，你仲可以做多個 standard action。仲可以做多另一個 move action 就行呢度咯。都得。好，老黑後嚟老黑，蛇水晶啦佢。老黑就門啊，寫乜鬼？老黑，我唔知佢有啲咩嘢喎，所以我唔知可以做咩喎，都係繼續有嘢喺門口行出嚟，咪射佢啦。係咯，你都 ready 緊 action。好，咁下位邊位？即係近喎，近喎。即係近冇嘢好做嘅咯，而家都。又走去開翻道門啊！好無聊咁樣。嘥時你搞乜鬼啫？做咩閂門啫？做咪走啊開門？哇！你唔好開門，唔係唔好閂門。黐線！唉，諗下嬲你要拼 shift 走啦，呢個近決定。好啦，你炸爆開道門佢啦，不如。咁啊唔好咁嬲。唔係啦，你走翻晒去個 mansion 裏面先咯。係喎，要去瞓陣先啦。其實都冇嘢做，其實都可以喎，真係。冇嘢做，瞓覺。屌你有賣路嘅咁樣，就賣完個女妖之後，咪走翻去咯。咁咪，走入去啦，問題。點啊？都要近。都近真係冇嘢好做喎，冇嘢做啊，咁啊觀望下啦就。好啦，咁啊 Yolanda，喃自語啦就。Yolanda 有咩做 ？Yolanda 老羞成怒散開個門佢。Yolanda 我睇咁搞有咩笑，先閂咗道門冇嘢好做喎。你仲未睇到畫？你仲未睇到畫面啊？睇到。睇到啦，OK。係手機個畫面啫。得㗎啦。阿先，你有啲咩？反正冇乜大改變，冇乜大改變。咁啦，我去開門，係不過匿埋道門後面啦。你又開翻道門，你又開翻道門做乜嘢？啱飄嚟嘅咯喺道門後面喎，你哋準備做嘢咯唔好啊，唔好開門啊！喎，唔開有門啊！咪叫喺隔離房啊？一開門佢就走入嚟㗎啦。喎。係啊，卡 Q，跟住你又 QQ 啦，真係。好正喎，Yolanda 真係。Yolanda 話：，你哋點解唔開門啊？咁就埋開道門。係咯，佢好似咁好似平行時空咁嘛，佢好似。Yolanda，你有 quick pass，你有佢要去 quick 開門 pass 冇人阻止佢嘅，係咪啊？冇揀啊！你哋係咪開門啊，Yolanda？唔好開係啊，啊！咁奇怪叫佢唔好開啊！咁冇啦，咁我唯有聽話啦。你就係見唔到開咯。有冇嘢做先？係翻入邊啦，不如係。唔好嘥 spell 啦。我都唔使嘥。我想問 Neutralize Poison 有冇得有冇用㗎？梗係冇啦，你中咗之後，咁咪可以中咗先會，中咗先有用。你要中咗先咯，係啊。OK。好，交個 spell。係咩 spell？ Spell fright。Earthquake 咩啊？ Spell fright，即係 fire。咩話？咩啊 Cast 個 fire，cast 個 fire。 ？Fly 飛飛。係啊，即係隨時都可以 fly 哦嚇，你唔係識飛係，你要 cast 先識嘅係嘛係啊，冇？Yolanda 錯。 fly FLY 打死個 spell 名嘅係 Spell fright， 24小時。哦，你係咯，你寫低，你寫出嚟啊！咁啊，Yolanda之後又過翻咯
唉，真係拉鋸喎先啦，你發覺係咯，女妖啦，女妖又冇乜行動喎，暫時。儲完 spell 再出嚟斬佢啦，唉，冇計。嗱，咁我一次過問啦，你哋有冇你一次過做晒嘢佢先啦？我俾你哋做一個彎嘢，做一個彎嘢，睇下先當然唔包括你開門突然間衝落去啦。即係我意思係話，開門一個開門一個閂門咯，我哋繼續玩呢個入出硬入嘅遊戲。黐線咩？等佢好疑惑啊嘛，即係一個迷惑佢啊嘛。咁點啊？咁即係如果佢嗰個 cow Q 一路喺度啊，你哋就一定永遠都唔衝入去噶啦，係咪咁？係諗住咁先？係啊，你等到你唔好夠膽你入嚟咯。你等到個 cow Q 過時間先咯，因為 one minute per level 喎，嗰啲好嗰啲 spell 就好快冇晒噶咯 cow Q 係係啊喎，one minute 呢 per 個 level。呢筆朋友冇晒㗎啦。喎。我想問佢個 cow Q 係佢自己 cast spell 定係咩？淨係 magic item 定係咩嚟㗎？即係自己 cast spell 嘅。你點知啫？似嘅喺度，唔係㗎，因為如果係 item 嘅話，跟個 magic item 個 caster level 啊嘛，唔係跟。咁你要等到佢睇下佢幾時完，你咪知咯。唔係我知，如果佢係 magic item 嘅話，咁頭先可能 dispel 到喎，咁咯。應該就係 dispel 唔到啦，我都唔會話俾你知係唔係 match item 㗎，我淨係話俾人得 dispel 到，dispel 唔到。講完，同埋佢頭先講啊 ，DM 都講咗話好高級咯，咁好高級就即係跟佢個 cast level 啦。 OK，冇錯啦。靠 Q，好有做喎，真係真係入翻去瞓覺算。算啦，我哋翻轉我有即係唔係 spellcaster 就可以留喺度觀望下咯 ，spellcaster 就瞓翻覺啦咁樣，入翻去。真係啊！係啊，你又都唔該。好意思唔係入去就咁，係繼續啊，講啊。唔係咁，如果你入嘅話，就一定全班人入翻晒去㗎啦，唔會有人留喺度㗎，係嘛？咁我肯定走嚟唔知話 dispel 你啦，冇。唔係咁，佢頭先可以 dispel 嘅，如果佢 dispel 到。佢如果 dispel 到，佢頭先 dispel 咗啦。做咩頭先唔 dispel，而家走嚟 dispel 咧？咁啊係，咁我翻入去咯。而家咁，我諗你，咁我調翻轉問，有冇人留低？冇啦，冇啊。冇啊導演嗌咁就係間一孔而散啦！你話大家好戇居啊！有咩逼死嗰啲㗎？搞乜啊？會唔會有90 XP 分啊？喂，咁又冇喎。你應該叫佢唔自己唔出嚟，你都叫佢新聞隻嗰啲咩狗頭、鷹頭、豬頭嗰啲出嚟俾你打下喎。嗰啲 walk 㗎嘛，係。啱嘅新聞一嘢嚟坐打個。好喎。有冇失望啊？嗱，咁你入翻嚟之後啦，咁你望一望門口咯，咁你發覺過咗一陣啦，咁你發覺出邊又黑咗咯。啊？不如閂埋道門去啦，揾叫阿 Visa，還你明知佢喺出邊咯。唔係，你可以唔係閂埋嘅，係即係 close 佢啦，係咯，可以 close 咗道門佢，咁咪睇大家睇唔到大家咯。係。閂唔閂啊？阿 Visa？讚咯。都冇所謂嘅，你閂之前你會見到出邊會又黑咗咯。又差咗。覺得有啲戇居嘅。唉，最後一輪車都咁樣。諗住一鼓作氣啊，點知就係好失敗。係啊。咁啊，大家就暫時就冇錯啊，處於一個拉鋸嘅狀態喎。咁啊，真係你唔會再出去噶啦，我相信。咁啊，就咁喺度過一晚噶啦，係嘛？係啊，因為咧，我想講咧，就係咧，我哋要好似要離開咗呢個大宅先至可以 teleport 走嘅喎，係嘛？梗係啦，你要離開咗個 mansion 先可以 teleport 走噶嘛。唔
係啊，我嘅意思即係話離開咗成呢個登盡喎，係嘛？咁我唔知喎，唔好記得啦。你試喺度可以走啊？因為你有冇我試喺度嘗試嗱，首先我講一樣嘢先，你喺個 mansion 裡面係一定唔可以用 teleport 離開嘅，係啦，因為你 teleport 係去唔到第二個 plan 噶嘛。係啊，嗯所以要 ping shift 咯。咁你有冇？首先第一個問題就係你有冇 plane shift 先？啊 Daryl 近仲有一個，一個夠唔夠咁多人？唔夠夠啊啊！歌域有冇咧？睇下先。咁咪要第二日咯，起碼都歌域冇啦，用咗啊。 OK，咁即係話你哋一定要咁唔知阿史列夫有冇咧？梗係冇啦，阿 Yolanda 有冇咧？梗係冇啦，咦？阿老黑有冇咧？冇老啦。黑睇老黑冇。唔係喎，你哋睇老下睇下 Yolanda 有冇揀？我唔記得咗。 Yolanda，你等等啊。Yolanda 佢都 cast 到6級 spell 咁 ping shift 5級咁，佢自然 cast 到啦。即係佢如果有揀的話，冇揀啦，好明顯。我睇下啊，你幫我睇下有冇揀？佢有揀喎，用咗啦，佢嗰個用咗啊，我見佢用咗啊。用咗咯。嗯， OK，咁即係得翻一個，咁你一定要喺度瞓到夠鐘之後行翻出去咯，行翻出去喺出邊用，喺出邊唔理你用咩走啦，總之你要行翻出去之後仲先至可以走咯。哇，唔係嘅，因為你瞓一晚之後你咪可以有，咁咪揀 plan shift 咯，係咯，一樣啫。總之你今次呢個今晚之內你唔能夠離開呢度啦，暫時。咁冇乜特別影響嘅，係咯。 OK，事實上有。哦，咁我升個級可以，我升翻級可以揀兩個 spell 咯係啊。咁咧，我補充一下先。其實就閂埋咗道門，閂埋咗道門。咁你真係唔知出邊發生咩事嘅。好啦，冇乜特別事發生住。瞓唔瞓得到覺咧？我想睇下先。瞓唔瞓到覺係啦，冇錯，呢個係一個問題。我想睇下先。會唔會搞我哋咧？佢一定會搞佢哋啦。但係outside condition 係影響唔到呢度喎，呢度個 spell 講到明嘅喎。佢可能而家突然間有 dispel 咧。我睇下先，我睇下先。可能佢冇 dispel magic，但係有嗰個咩 disjunction 嗰個咧。咁啊，大家攬炒啊，而家咁。咦，佢識嘅喎，等我睇下先。我 check 一 check 先。要識某啲嘢喎。11。You must be 你呢個係幾級 spell 啊？啊7級咯。7級 spell。咦，成功喎！咁啊dispel magic 係唔係 spell level 嘅喎？唔係，佢應該係 spellcraft 要知道呢個 exactly 係咩 spell 咯，而家咁。冇錯啊，的而且確係啊。OK，咁跟住之後就 check 多次呢個。咁你發覺咁啊有 check 到先算啦，係。好啦，咁啊。好，咁而家我 check 一次。哦，
4喎，唔得喎。 4喎，4係即係四係 dispel，唔係我係要你係我係要17級嘛11加18，你要擲到29你先 dispel 到我咯。即係話你 cast level 要25先至 dispel 到喎。 OK，好，咁啊，暫時冇事發生啦。 OK，好啦，咁啊，你哋一宿冇啊，咁啊過咗晚咯。你發覺真係喎，咁我哋其實今晚應該吹水嘅。咁冇所謂。揀 spell 睇先。唔係喺 spell 揀啊， spell 之前，你哋應該要咁你哋要出翻去啊。咁你哋首先要第一個關口就係要大搖大擺咁行出去喎。第一個關口係係啊，所以好驚咯。睇先啊，咁值唔值裝好啊？大家冇錯啊，呢個就係問題喎。我哋 plan shift 走咯，唔使出去㗎。都話唔夠咯。啊，唔係喎，係喎，你而家瞓醒揀 spell 咯。瞓醒之後就可以 friend shift 喎。啊，咁啊得，咁啊得，係啦，係，sorry，我係，唔解咗先。但係我哋原先係嚟討伐佢喎，而家又失敗，又失敗喎。 Anyway，你 Viz 再擲多次 Will Say 先， OK，好啦，等又喺度及你喎，去沖涼我成日都。有 quick 喎，睇下先啊，好啦，而家應該係我而家係 will save 係19啊，恭你喎。但係我未加未，唔係因為我未加分一級嘛，係咯。 OK，得。我而家擲啦，發喎， 36、41、42啊，42 42，等我睇下先。 42都 save 唔到，咁真係即係 Will 唔使， save 咁真係赤裸上身嘅，赤裸全身嘅喎喺佢面前真係。 42，即係 OK，冇事。OK，咁你發覺佢 square 你唔到喎，咁下位啦 ，Sassy 咁佢要24小時後先可以再 squire 我咯 Sassy 有乜所謂啊佢？ ，Sassy 佢就血肉，所有血肉唔係 Sassy 都有啲手指腳趾喺佢嗰度，所以可以 squire 可能。Sassy 打件衫俾佢睇喎。 Sassy 露胸咯，18，唔係23，唔係23， 23，啊，係喎喎， 25啊嘛，係啊，23。 25可唔可以擊落佢嘅 sensor 嘅？其實你哋佢可以，佢要睇到 discourage 咯。 Nike 一路睇住佢 sensor 飛嚟飛去喺度。得隻無人機喺度啊！冇人打睇到喎，冇人打睇到喎。跟住就話俾你聽，喂嗱 ，Sassy 佢及緊你啦。唔係，其實如果佢有人睇到咧，佢指俾你睇咧，其實你一路係咁 check 咧 ，take 20嘅話，你總有一刻你會睇到嘅，其實，因為 Invincible 係咁 check 嘅啫嘛，你喺度係咁 check spot 啫嘛。佢雖然要唔知減20咁，但係你 take 20咁，你係咁眼金金咁及住你，實有機會好似睇到個 Predator 咁樣咯。你實見到，咦嗰度係真係有一笪嘢係唔同啲喎咁樣咯。有個空喺度，有個空喺度。咗隔嗰度。係咯 ，Sassy 幾多23啊？23衰咗啦。咁你發覺喺度及住 Sassy 咯，有隻眼喺度，有隻眼喺度及住你喎。Sassy 話有啲。咁冇所謂咯，你咪出去先咯。
你咪有得佢喺度 𥄫 咯，咪係咯，你中意 𥄫 咪 𥄫 咯，我有乜所謂啊？佢坦蕩蕩，坦蕩蕩，情深不作虧心事。我靚女，佢真係舉頭三尺有神明喎，舉頭三尺有邪神喎，而家係。冇錯，即係所以咧，我就係啦，我之前冇乜點 check 嘅原因就係咁咯。其實你睇到咁都冇乜辦法噶喎。你除非你真係 destroy 佢，但係你 destroy 佢之後，佢又睇第二個，咁你一日你啲 destroy 仲有限噶嘛。雖然佢啲 scribe 係佢唯一嘅有效就係、即係佢唯一嘅限度就係話佢如果你 dispel 咗佢之後，其實都唔得啊。佢 dispel 你如果 save 到佢就24小時內唔可以再 scribe 同一個人，但係佢譬如佢頭先 scribe 住阿 Sassy 咁樣，你 dispel 咗佢其實佢可以重新又 scribe 個 Sassy 噶嘛，因為佢冇 fail 咗嘛，冇 fail 到嘛，係啦冇錯啦，所以其實係 scribe 係好吹脹咯，我就覺得就係話係離曬譜嘅。係啊，鬼叫佢。但係你又唔知點解佢會無限量可以 scribe 咯，但係呢個係一個疑問嚟嘅，事實上。係。好啦，咁你哋點打算？定係下年先？點啊？但係而家11點，而家12點啊。喂，不如即係我嘅諗法就係話，即係橫掂諗住 Pink Shift 㗎啦。咁啊，即係一係就離開咗 Mission，揾到佢就打，揾唔到就 Pink Shift 走咯。哦，即係又揾乜鬼嘢 locate 佢，又直裝一次，咁然後就去嘗試去揼佢，揼唔到就 Pink Shift 走。大家認為如何？直裝一次都得嘅，因為阿 V 而家已經有 Mage Distinction 啦。是但咯。係啊，俾佢炸晒你所有 Magic Effect。咁啊，有效分解啦，咁樣，然後就係咯。好啊。諗定啲咩裝？直啲咩裝嘛？下次講俾 DM 聽咯，即係下次之前講俾 DM 聽咯。好啊，冇錯啊。係。好啦。好，就咁決定啦。然後咧，始終大家新嚟見我啦。好咁啊，始終同呢個女妖都係暫時係都喺度糾纏，佢喎，都係有糾纏不清喎喺度。冇錯啊。係啦，即係其實我係愛你嘅女妖。大家咁有緣分，不如加入我哋 party 啊！好喎，反正不如你約埋佢一齊去嚼低阿沙特狼咁咪搞掂咯。係啊，冇錯啦。之後我哋再討論點樣處理嗰啲嘢啦。有咗佢喺度，即係如虎添翼喎。咁啊，大家你都覺得我哋勁啊！其實真係有啲道理喎，因為佢都係要去揾阿沙特雲啊嘛。係咁，但係佢攞副官唔會接受啊嘛。係啊，呢啲就阿 Saki 可能會制啦。阿哥榮都唔使啊 ，Sassy 都唔使啊。你嗰啲羅夫嗰啲咁渣，唔好要啲羅夫。主要係阿沙特王啊。咁又係喎。咁但係 lawful 嘛，你用啲即係正確方法去做你嘅好事噶嘛，唔能夠同啲邪神合作噶嘛。我嘅意思唔係話合唔合作呢樣嘢啊，而係佢目標唔喺佢嗰度啊。哦。你去揾到阿沙特雲，你就要攞到佢手上嗰塊 tablet， 或者去 Pandemonium 嗰度攞另一塊 tablet。咁你係揀邊樣啊？咁始終都係大家都係想揀女妖啊。你能夠借俾佢嘅。咁都唔代表唔 lawful 嘅啫。合作就唔 lawful 啦，借都係合作嚟嘅喎。你應該見面嘅啫，你應該見面就要打死佢噶啦。借就一定唔得噶啦。唔係嗱，
調翻轉就係話，OK，佢用佢嗰塊 tablet，即係我嗰個女妖啦，去揾阿沙特羅，咁你哋就用嗰個即係另一塊，假設你哋揾到啦，咁一齊約埋喺門口等一次一場去得唔得啊？咁梗唔得啦，不能咁都唔得。梗係唔得啦！我呢啲就攞住手咧，一見到佢就去斬佢啦。邪魔外道，人人不如誅之。咁即係唔得喎，咁呢條橋行唔通喎，呢個邊個諗出嚟㗎？滅絕師太啊！呢個羅夫官唔係一定要咁話， Lawful good，Lawful 其實就都唔係嘅，我覺得 Lawful good 都有程度嘅，我覺得就即係 Paladin 一定唔得啦。喂，同埋咁，因為近一定唔制啦，係啦，因為佢哋嗰啲係極端主義分子嚟不嘅。係啦，不咸密嘅信徒嚟嘛。極左啊！你話有係係啊啦，冇錯，極左分子，嗰啲極右嗰啲伊分子，斯蘭我哋係。意思係個 ISIS，一定要去斬咗阿沙杜個頭嚟，仲要直播。同埋，就算犧牲咗都會有唔知100個處女喺個天堂度等緊我。黐線！但係你俾女妖殺死咧，係上唔到天堂啊！有咁嘅事？點解？唔係話嗰啲，唔係啊，話嗰啲唔係徵召嗰啲女人去對付啲 ISIS 嘅，因為係話如果俾女人殺死嘅話，就唔可以上天堂啊嘛。係㗎。我係啊，所以係好驚噶嘛，嗰啲友仔。咦？咁係啊，如果你係俾女人有死嘅話，係會上唔到天堂㗎。好似呢個魔界嗰個騎住條嗰啲咧，嗰啲唔知龍定乜鬼嘢，嗰條友咪女人斬。係咯，俾個公主，冇呢個世界上冇人可以殺死我，冇男人可以殺死我咁啊！I'm not a man 咁啊！好正，呢個吹象，啱噶啦，冇錯啊！咁即係點啊？咁啊，其實不如唔好打女妖啦，唉。唔係你即係 sex 嘅意思係咪就係咁啊？其實原本。呢個唔係佢個目標嚟噶嘛，而且你話我哋一定打贏咧，咁咪真係打咗佢冇所謂啫。我哋打佢嘅有機會有生命危險噶嘛。係啊，呢樣嘢或者你討論過一次㗎啦。你呢條路行係咯我就知咁講嘅係咪？即係揀去 Pandemonium 嘛。Pandemonium 係即係完全係 unknown 㗎，我覺得仲危險喎。去睇下先咯，唔得先再翻轉頭咯。你呢句嘢好矛盾咯，你銀窿你點會又你又覺得好危險先得㗎？你講嘢要有邏輯先得㗎，大佬。喂，咁你呢個可能你一去到係開，你一去到咁可能就喺地下度就嗰個 tablet 就喺度咧，咁你銀窿嘛你話？咁佢係 hostile 嘅，咁係已經最大嘅恐懼係知道係 hostile 嚟自於未知啊嘛。咁又係喎，咁又係喎。咁又有啲啱喎。咁點啊？咁你喂 sex 人又係你鬼啊你？你想點啫？究竟啊？唔係最大嘅恐懼係嚟自銀窿。呢個唔係我識翻呢個呢個陳瑞先生嗰句説話啫。喂，好啦，點啊？唔講啦。唔係我收始終係咁啊，決定係直唔直裝去，定係話直頭走啊？係咯，直頭走啦。你始終我覺得，因為你唔係啊嘛。咪不嬲，好堅持要打女妖嘅都係陳瑞啫，都係 Whis 啫，係咯。我係覺得佢點啊係 Whis 成日都你成日喺個背脊嗰度係咁喺度偷晒沖涼。隨時會俾人。佢而家應該唔會噶啦，係嘛？佢而家應該佢攞咗個 tablet 之後，佢有自己嘅另一樣嘢要做噶啦，做計。
如果咁，可唔可以即係 check 下點樣可以令到佢冇咁易 spy 到阿 Visa？係唔會啊，唔會得㗎。你係阿 Die 啊嘛，因為唔係你本身有啲 spell 係可以 counter 嘅，但係你要學咯，你要揀咯。我唔知 Q 零有冇啊？如果巫師你要揀咯，你揀唔揀先？無師有咯，方法可以咯 long detection 係嘛？浪 detection 咯，係咯，係咯，係咯。但係好似就算睇唔到阿 V，佢睇第二個都係一樣嘅啫。唔係睇咁又係喎佢睇第二個就唔係咁容易啊嘛，係嘛？冇咁容易。咁你從佢嗰個次序你都得到一啲轉移嘅，好明顯係 Whis 最容易啦，跟住就到 Sess 啦，大家都知點解啦。咁如果 Sess 都唔得嘅話，咁第三個就可能冇乜大分別都唔定。咁咯。 long detection Visa 1 hour 係一個每人每日派一個咯，得唔得啊？ 8個，邊咁多個啊？大佬8個，仲有2隻 Familiar。我唔知我哋有冇 Familiar 嘅，其實我哋都未出現過啲太冇 Familiar。見過 Familiar 男喺個匿埋咗。成日裝你沖涼，點會唔知啊？你有 Familiar？你 Familiar 收喺邊啊，大佬？呢個褲浪嗰度咯。收喺個身體裏面。咁你就算你唔計 Familiar 都8個啊，你邊有咁多個 spell 啊？係咯。唔係，咁你唔係淨係啲浪 detection 一個板斧嘅，仲有其他板斧嘅。My blank 咯，但係仲難搞啦，8級 spell。咁係咯。即係你每一日你就固定地冇咗呢幾個 slot 咯。係咯，咁樣咪找嘅。所以就係啦，你唔係冇辦法，而係你做，你會唔會付出呢個代價咁嘅問題？同埋咧，我想答翻頭先你嘅鐘先生嗰個發言咯。你話佢而家得到嗰個 tablet，佢就唔會再揾你哋，其實係調翻轉喎，似乎係佢原本已經得到 tablet，已經諗住唔揾你哋喎。係而家你哋走嚟覆桌喎。其實係，我覺得就我哋唔再搞佢嘅話，佢應該都未必會搞我哋嘅。佢就係佢而家都佢攞，佢就係認為佢而家好明顯，佢認為你哋係唔會放過佢喎。好理所當然地去諗嘅話，亦都好合理。如果你係佢，你都會咁諗嘅喎。其實就係話，喂，我搶咗你哋啲嘢，你哋而家就互相搶翻咁樣，就係咁嘅啫。佢應該 cast 個 long detection 俾自己咯。係啊，其實佢咁唔係咁，佢亦都有佢嘅板斧嘅。咁 so far 你哋亦都 scribe 到佢，亦都好似冇乜着數啊，係咪 so far？係啊，所以我覺得應該佢唔會再揾我哋噶啦，所以就都好嘅，去 Pandemonium 嗰度。咁冇計咯。咁下次就一齊冰雪佢咯。咁即係唔會話成身暫時就唔使強直住啊，即係係咯。OK，咁其實都冇乜分別嘅，你哋差在揾唔揾佢咁解嘅啫。你揀 spell 方面唔會有大分別㗎，都係揀翻嗰啲 spell 㗎啦。都唔係㗎，如果揾佢嘅話，可能有啲唔同。哦，係，I see。點啊？係咪決定唔去啦？即係唔再揾佢係嘛？阿陳瑞先生，即係 pay 問啦。走啦！其實你係好不甘心啊，陳瑞。唔係不甘心，係咁咪正常。佢係一個隱患嚟噶嘛，即係對於。係，但係暫時嚟講冇嘅辦法嘅情況之下，因為佢都要去阿沙特王嗰度，咁你會覺得佢係去？你估佢係阿沙特王嘅朋友定係敵人呢？即係你覺得去到如果係三方見面嘅話，係佢會一齊打嗰隻阿沙特王咯，定係話佢會幫阿沙特王嚼低我哋？呢個就係呢個值得考慮嘅地方咯。如果就算佢
就算我哋同個女妖聯手打低阿沙杜朗，咁個女妖之後都會即係去嚼我哋咯。都就係我哋㗎啦。咁所以變咗就係話都啱嘅，即係你嘅諗法亦都啱，即係話遲早都要打鑊㗎啦。咁但係問題就係咪遲好過而家我早嘛，哋真係好似係冇，但係好似冇佢辦唔係法喎。喎，係佢想攞，好似話攞個心咁樣，但係其實我哋唔需要嘅喎，我哋淨係消除咗呢個阿沙杜蘭就得㗎啦嘛。係啊，唔得喂，真係係要完啦，sorry。咁我決定好啊唔打佢咯，係咯。決定唔打佢住。唔使落定論住嘅，即係你個方向暫時就係話好啦，下次就諗住唔去住呢個暫時定住呢個方向去咩先咯，都係睇下有冇人其他，即係呢段時間內有冇咩人諗到其他嘢咁先再討論咯。OK，好啊好，咁即係暫時嚟講去 Pandemonium 啦。係啦好啦係啦， OK，好啦過咗女妖先咯。好 OK，咁再見再見。新年快樂，下年再見。哇，新年快樂，拜拜。好，好，拜拜拜拜。